今年6月28號，教關又會搞一個北區嘅大家發展嘅機會，希望大家能夠真係參與啦。尤其是喺教會當中去發展植堂呢件事，係而家急不容緩，好大需要。我就引導教會進行呢個計劃。我哋而家亦有啲眉目啦，我哋已經揾到或者揾到地方啦。所以我哋北區真係好多需要，好多教會進駐呢個地方，因為咁福音先真係可以講住。尤其是當教會想做，但動力喺邊度嚟呢？我真係好需要一班職場嘅弟兄姊妹親自嘅參與。因為職場嘅弟兄姊妹，你要人面或者要廣啲啊，冇咁狹窄，但係能夠去創造好多嘅機遇，俾到牧者繼續去同行。所以職場嘅弟兄姊妹，你哋要動起嚟啊！一定要動起嚟，能夠同教會同行，一齊去創造呢個計劃。只要北區一齊植堂係大嘅開始，好大型嘅咁樣開始嘅話，福音就能夠進入到人群，大家都會好開心嘅。希望到時見到你啊！